啱到達寧波啊！而家時間係11點半左右，咁有少少 delay 嘅，原本就7點50分起飛，但係最後好似係8點50分，遲咗1個鐘頭起飛。就追過嚟搭的士啦。搭完的士咧，好順利就揾到間酒店。其實就唔係酒店嚟嘅，係民宿嚟嘅。個地方咧就係得咁大，係啦，非常之細。但係唔緊要，其實都係住幾個鐘頭。聽日12點零咧就要搭火車過去臨海站，咁所以都冇乜所謂。而家叫嘢食先。呢個就係寧波火車站。啱啱離開呢個臨海站啦，周圍都係關於柴股嘅。这2锅我好的。早晨啊，而家就11月1號凌晨4點鐘，食咗個杯麵，食咗2個麵包，準備走啦。約咗個朋友呢，就4點3就搭的士去會場，心情非常緊張啦，非常期待啦，係好 heavy 嗰刻。係咯，準備出發啦，我哋 Best of luck。可以提前开我们的赛道，检查自己的行装，进入到赛道，请确保自己的 GPS 已经打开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有请来自越南的阿小。我哋就要爬上呢個天梯。好，加油加油！好，上天梯啦。走慢點就好啦。啱啱跑咗4公里左右啦，日出啦。哇！呢度景真係好靚啊！你啱啱跑咗個地方咧，就好似萬里長城咁樣一個長城仔，喺度唔同嘅敵人嗰啲烽火台。而家啱啱行咗12公里左右，時間就1個鐘頭30分鐘。頭先啱啱爬完一座細山啦，仲有1公里左右就到 Checkpoint 1啦。開頭嗰7-8K 咧，其實都係平路嘅，都係跑啲石屎路啦。我又唔係跑得好快，慳翻啲力，俾試一陣自己爆計。唔緊要，總之 make 到 cut off time 就 OK 噶啦。而家就要上另一座細山，就到 Checkpoint 1啦。行咗18.5公里，總共攀升900米左右，仲有3點幾公里就到 Checkpoint 2。而家上緊山，慢慢行緊，就有景啦。慢慢上緊，好，繼續去啦。
仲有600米就到 CP2 啟蒙谷。而家就過咗3個鐘頭25分鐘，咁啊仲有25分鐘先到 cut off time， 咁啊好多時間啊！啟蒙谷度假山莊。然后明天马上可以先关注一下好不好？关注一下庄脚，关注一下，然后明天啟蒙谷啊，係 checkpoint 2。哇，正啊呢啲！我頭先就喺 checkpoint 2嗰度逗留咗10分鐘，咁啊飲咗2碗豆腐麵豉湯，食咗啲西瓜啊、橙啊，坐低咗2-3分鐘，咁啊而家就繼續去啦。咁跟住 checkpoint 3呢個咧就係9公里左右，總共攀升好似係800幾米嘅，咁啊都係辛苦嘅呢個。好啦，我哋上啦。好，而家過咗26.5公里啊，咁啊時間就嚟5個鐘頭，感覺非常良好，因為行得慢，控制自己唔好爆偈，慢慢咁去。呢度就係個景。哦，終於搞掂嗰800幾攀升，仲爭少過1公里就到 checkpoint 3啦。咁啊，頭先都 OK 嘅，慢慢咁樣熬上去，熬嗰2-3座山仔，OK 嘅。咁而家最後呢段路咧係石屎路嚟嘅，車路嚟嘅，咁啊咁樣行過去 checkpoint 3。OK， 身體感到 OK。而家太陽都升咗上天啦，熱啦開始，咁啊盡量減慢速度，唔好爆偈，唔好 overheat， 最緊要係要 finish。我到達 checkpoint 3啦。好多嘢食啊！清條。牛肉汤还不错。有金啊！嗰邊仲有嘢食。哦，雲吞。要吗？火腿最后一点，最后一点。仲好食，我啲牛腩蘿蔔湯飲先。咁而家咧就行咗37.9公里，時間用咗7個半鐘左右，總共攀升係2400。咁啊，我哋都就嚟到 CP4 啦，仲有2K 左右。咁啊，最難捱嗰啲上山都搞掂晒啦，而家爭啲平路同埋落坡，咁就到 checkpoint 4。咁亦都好順利啊！有跑有行，跟住上斜就慢慢行，所以都唔感到太攰，同埋好 burn out 咁。咁啊，天氣都熱嘅，
咁所以我都要控制住個 pace，冇感到任何頭痛啊、頭暈啊，暫時，所以情況好樂觀，係咯。咁較早前喺 CP3咧就留咗10分鐘左右，飲咗2碗牛肉蘿蔔湯，食咗幾嚿橙啦，跟住攞幾條蕉就喺度上路。因為其實一離開 CP3咧就上車噶啦，就係即刻要上山咁所以都幾吃力。而家總算好翻啲啦，可以回翻下氣啦。咁其實有一條路咧，就好似麥理浩徑4段咁樣，好森林 feel， 亦都係平路，有啲上細山 rolling hills 咁樣，幾好嘢喎！我啲手臂上啲嗰啲紋身仲未甩喎，呢啲仲係保存得幾好，跟住另外一隻手都保存得幾好。好 CP4 啦 ，CP4。我想講呢個勁好食咯，呢個我哋飯溝榨菜，溝嗰啲係咪蝦毛仔啊？哇，勁好食！哇，可能而家食咩都係咁好食，好攰。啱啱離開CP4，而家時間係晏晝2點鐘啊，已經過咗8個鐘頭30分鐘。行咗41公里，on the way 去 CP5啦。頭先喺 CP4啦食咗2碗嗰啲粥啦，非常之好食。on the way 去 CP5，咁 CP5咧唔長嘅5公里左右，但係咧就成580米攀升，都幾係嘢嘅。而家仲係 enjoy 緊一個平路，轉頭就會上斜啦。呢個景色非常靚，頭先我就喺嗰度嚟噶啦，喺度一層一層咁，呢啲都係一層一層。哇！上緊車辛苦，但係景係好靚。到咗 CP5，哇，好好啊！有我最中意食個雲吞，耶，好嘢！頭先我就喺嗰度嚟噶啦。食嘢先。看一下那个女的吧，好，啱啱就過咗 CP5啦，而家就行到47公里，時間就過咗10個鐘頭零15分鐘左右。總共攀升咧係3100米。頭先喺 CP5都逗留咗一陣啦，食咗3碗雲吞，跟住食咗啲橙啦。都想食西瓜，但係西瓜俾人食晒。飲咗啲椰子水，上路啦。頭先一開波就已經行咗一大堆樓梯，跟住咧我啱啱喺遠方睇到咧，我都見到係要行一個比九龍坑山更加多樓梯嘅天梯。遠方已經睇到，哇，係幾高啊！全部都樓梯嚟嘅，嚟啦！
而家都 enjoy 緊最後嘅少少平路，跟住就開始個地獄啦。好，我哋到達咗個天梯啦，嚟啦，開始爬啦。唉，救命！哇，上到頂啦！你走上来吧，好了，不要刀刀几把那个刀哦。老舅吃几个大包？对，西红柿的味道有两种。哎，对。出胖六啊！哎，对。你帮我分一下。好，这个就这样。出门呀。几毛吧，把我把东西。牛排，不干一点就进不来。好吃的牛排。幾正啊！喂，正啊！喂，而家時間係7點半，而比賽時間就14個鐘頭。咁啊，而家行咗56.6公里，咁啊，總共攀升咧就3950。咁啊，頭先由 CP6 啦，跟住咧就去緊 CP7。咁其實路程就好短嘅，5公里左右。咁但係咧喺 checkpoint 6嗰陣時候咧就食咗飯啦，跟住之後就頭先影嗰啲牛扒。咁搞到咧我一離開 CP6 咧上山嗰陣時候咧就好攰，好 sleepy， 好攰，發唔到力。咁開頭都唔知咩事㗎，我諗咦點解我咁攰嘅？跟住去到最後咧，我失足就跌咗落地下，咁啊擦傷咗隻手啦。咁但係咧喺跌完之後咧，我個人就好似醒咗咁樣。咁所以之後行嗰啲路咧就好好多，即係上山就有翻啲力。咁所以跌完之後，跟住諗，唉，原來係食咗啲牛扒啊，嗰啲係 protein 啊、fat 啊咁嗰啲咧，搞到咧我個 digestive system 如果喺度 digest 嗰啲肉，咁所以就俾唔到血去我啲肌肉嗰度。啊，依個有一個 lesson learn。Anyway 啦，最難行嗰啲咧就行晒㗎啦，即係呢個 checkpoint 去 checkpoint 7，而家就剩翻落車。咁啊，仲有2.2公里左右就到㗎啦。咁啊，周圍都係差一片啦，係啦，同埋落山都急落嘅，其實，所以都要好小心個 footing 啊，係咯。GPS 带了吗？有啊有。GPS 带了是吧 OK。在哪里？继续的话，你左边直接上去，冲上去。 OK。冲到回来的。哇，咁耐未到嘅，成日趕緊 cut off， 仲有幾分鐘。快点，来不及了。好，马上就要关门了。加油！绕馒头。还有10分钟，还要跑吗？跑啊跑啊！好，赶紧到前面打卡拍。哪里哪里？一直走。再往下面走。对，往上走，对，上去。好。快点快点！还有1分钟了。没事，你快打卡，打完就好了。抓紧点，别下一个。要这样打上了啊！哇，幾經辛苦，講到去CP8，而家食咗3碗粥，跟住即刻要走啦。哇，好趕啊！啱啱搣到 cut off， 5分鐘37分到45分 cut off， 好彩趕得好辛苦。
因為而家係比賽22個鐘頭50分鐘，行咗83公里，總攀升5370左右。我哋就趕過去 CP10，跟住就會再趕去 CP11去 make 個 cut off。我自己就非常之攰，沿途都瞓咗3-4次，都瞓咗幾分鐘，都係真係唔掂。行路都打住風咁樣。因為我哋呢條路啦，啱啱頭先我哋都喺森林裏邊，有毫無止境嘅落山。啱啱離開 CP10，有2個我哋個同伴就決定剪啦，唔繼續。得返幾個繼續去，但係啲時間非常趕啊！呢個跟住嗰個 checkpoint 就唔趕嘅，6公里，做個幾鐘頭，平路加少少斜坡係OK 嘅，但係最後嗰個8K 好似得1個鐘頭30分鐘，仲我哋係咁攰喎，要盡量預時間俾最後嗰個 checkpoint 去到 finish line， 心情都好複雜。其實我都好想剪，好辛苦，真係好辛苦，好大意志咯需要。而家天氣係非常凍，人又攰，又肚餓，又眼瞓。其實講句我唔玩啊，咁我就可以喺火爐下邊取下暖啊，休息下，唔使咁辛苦。大家選擇繼續去，繼續去努力。5點42分到達 CP10。最悲哀嘅歌。加油啊！好啊！謝謝。哇，没有人。好，謝謝。加油！好，加油！好。加油！好。啱啱離開 checkpoint 12，total distance 98.9公里。而家時間係朝早8.9，race time and laps 係27個鐘頭15分鐘。而家 on the way 去 finish line 啦。